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堅持開封。咁今次我就會同大家開封呢一個嘅蛙鬼家族嘅杯。咁啊，呢一個咧係鐵盒版啦。咁啊，而家試俾你睇下隻碟未開封之前個樣啦。咁啊，首先正面就係咁啦，跟住呢度就係嗰啲例牌嘢啦，跟住呢一度咧就寫咗米高基頓咁樣啦，同埋咧就係寫咗 Beetlejuice 咁樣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即係咧蛙鬼家族嗰個嘅英文 logo 啦。咁但係其實唔係嘅，呢一個即係佢雖然我哋係叫做蛙鬼家族啦，咁但係其實咧佢英文咧嗰個係用呢個角色個名咧去命名咁樣咯，即係 Beetlejuice 比提基斯咁樣咯，定比提宗斯咁樣嘅。因為咧其實點解我會買呢套嘢嚟睇咧？即係除咗係米高基頓做之外啦，咁啊同埋係嗰個嘅異形第4集嗰個女機械人啦，嗰個演員做之外咧，咁都仲有一個原因嘅。咁其實就係本身咧我睇呢套嘢嘅時候咧，我係睇動畫版先嘅，係啦，即係兒童台啊，Cable啊，即係有線電視兒童台咁樣，即係而家係執鬼咗啦已經。咁但係就即係咁啊，雖然而家冇用啦，咁但係嗰陣時係睇佢嗰個華納動畫天地係啦，即係睇嗰個嘅動畫版咁樣，就知道有呢套嘢咁樣。但係就係咪叫做蛙鬼家族咧？咁其實我就冇乜印象嘅係啦。咁但係我係知道有套咁嘅嘢叫比提基斯咁樣，大概係咁樣講啦。咁啊，我記得個女仔咧就係阿 V 配嘅，即係劉慧雲小姐啦咁樣。咁呢隻嘢咧，比提基斯咧叫住比提基斯先啦，因為我大概我記得佢係咁樣譯嘅嗰陣時。咁啊比提基斯係邊個配咧？就係李智良咁樣。咁但係而家咧以前咧就有個配音網站咁樣咧，就好齊料嘅係啦。咁但係咧而家啲 wiki 嗰啲咧就完全冇料嘅係啦，即係甚至乎係會錯咗啲資料咁啊，即係大家唔好盡信係啦。咁啊，講翻隻碟先。咁啊，正面咧就係咁啦，跟住咧右下角咧就有一個嘅中文 logo 啦。咁啊，其實佢都係有 design 過下咁樣嘅。咁啊，話俾人哋聽咧有 4K UHD 加 BD 雙碟裝咁樣啦。咁啊，正面就係咁啦。咁啊，除咗有 Beetlejuice 之外咧，咁啊，另外咧都有兩個角色咁啦。咁啊，係我冇記錯係即係都係住呢間屋嘅嗰兩隻鬼咁樣啦。因為我之前就我自己冇睇過呢套嘢，咁但係睇過一啲人哋拍過一啲嘅解說咁樣啦，咁啊劇透咗少少，咁但係都唔影響我去即係睇嘅啦，因為通常咧我俾人哋劇透完咧，我自己都會去即係睇一次咁樣，因為咧人哋講俾自己聽咧，同自己去睇一次感受一次咧係好唔同，就算講晒俾你聽咧，你都會睇下，哇係咪咁㗎咁樣，即係都我覺得都點講，即係劇透咗，即係又唔會係，即係我自己覺得就俾人劇透咗，又唔會話咩嘅咁樣係啦。好似點講啊？即係知道個大概內容啦。咁即係，但係即係總之就自己睇一次，同人哋講嘅係會唔同咁樣咯。咁所以係 OK 嘅都係啦。咁啊大約咧就係咧我記得就係呢兩公婆係啦。咁啊，係咪有交通意外定點樣咧？跟住就瓜咗啦咁樣。咁所以就呢間屋就好似係佢哋間屋定點樣嘅，我記得。咁啊，另外咧下邊呢一個咧就係嗰個女仔啦，係啦，即係召喚，即係喺呢個動畫版咧，就個女仔係召喚比提基斯出嚟咁樣噶嘛。咁啊但係咧佢呢個就係講佢哋住喺呢間屋度啦。咁但係呢間屋咧就本身咧就係呢兩個嘅，即係屬於佢哋嘅，冇記錯嘅話係啦。咁啊即係有少少想係嗰啲叫咩？即係趕走佢哋咁樣咧，咁啊做整蠱做怪咁樣咯。我印象中好似係咁嘅係啦，即係睇咗嗰個解說咁樣。咁啊。同埋就呢個封面就正啦，係傳統嘅嗰個嘅畫出嚟嘅封面啦，即係傳統海報嘅封面啦，係啦，即係經典嘅海報封面啦。咁我覺得係幾正嘅。咁啊側邊啦，Beetlejuice 啦，係啦，英文 logo。咁跟住呢個側邊就有個華納嘅 logo啦。咁啊後面除咗啲故事簡介之外咧，仲有一啲劇照咁樣啦。跟住就係有啲特別收錄咁啦嚇，話俾人哋聽。跟住呢啲都係嗰啲例牌嘢啦，咁就唔多講啦。咁呢套嘢咧就係91分鐘啦。咁啊呢度就有啲警告嗰啲咁樣啦。跟住下邊呢度咧就係話俾人哋聽 4K 隻碟咧，同埋 Blu-ray 嗰隻碟咧，到底咧係即係嗰個畫面啊，同埋嗰個語音字幕有邊啲咁樣啦。咁啊呢一度咧就寫咗係1級咯。咁啊但係我睇過有啲人話咧，即係講個故事內容啦。咁啊好似話佢有啲諧趣咁樣嘅喎，係啦，即係。佢有少少古靈精怪咁啦，咁就好搞笑啊！即係佢寫佢係1級咁樣。咁如果你話佢係動畫咧，咁樣嗰個版本係啦，咁我覺得會1級 OK。咁但係而家你1級會唔會其實佢應該2級嘅？起碼都即係呢套嘢，我覺得。咁啊，即係自己要睇過先知。咁啊，華納嘅碟就係由 Mentalab 出㗎啦。咁啊，而家試俾你遲打開佢嚟睇下先。好啦，咁啊話咁快咧，我就拆咗啲包裝啦。咁就佢係
貼咗 Blue Tab 啦，咁但係就白色嘅 Blue Tab 嘅係啦。咁啊漏咗啦，咁其實個面咧嗰個嘅即係呢個嘅紙咧都係有 Beetlejuice 呢一個嘅 logo 啦。咁啊而家睇睇，哇頂啊！即係你可唔可以學下唔知邊個咧？係咪 Sony 定邊個啊？即係佢係用嗰個嘅膠啊，係啦，即係類似係咪膠水定點樣我唔知啊。即係總之佢係一嚿膠咁樣，咁就好好多嘅。咁啊我而家咧就自己捽一捽就撲你個界啊，好似有啲痕咁樣，我頂你個肺。咁啊可能我自己咧拍完呢條片咧，即係揾啲水整整佢。咁啊而家繼續先。係啦，即係如果唔係搞唔掂，咁啊正面就係咁啦。咁佢可以講多次啦，就佢呢個係好即係點講係畫出嚟嘅嗰個嘅電影海報 feel 咁樣啦。咁其實我自己幾中意嘅係啦。咁另外就咁其實咧佢呢個嘅鐵盒咧都係屬於滑身嗰啲啦。咁就係閃靈靈嘅，你可以睇到即係珍珠色啊，呢啲叫做係啦，即係閃靈靈咁樣係幾靚嘅。咁另外咧就係。佢呢個咧係凹凸字咁樣啦，即係唔係平嘅，咁呢個係幾好嘅，我自己覺得係啦。咁同埋呢一隻咁啊，其實原本咧，即係我都有諗過咧，佢就做即係2024嘅版本啦，即係 Beetlejuice 啦，係啦，即係呢個第一集啦，Beetlejuice 咁啊嗰個係第二集啦。咁啊上映嘅時候咧，就其實我一早係訂咗二嘅啦，咁但係就後尾好似嗰陣時係中秋節食飯定點樣？2024嘅中秋節食飯，有冇記錯咧？係啦，應該冇。咁啊，我又見到有人出咗 post 喎，即係我買開碟嗰個出咗 post 咁樣，跟住佢又同我講就話，呢套咧就唔係新嗰套，係舊嗰套。跟住我同佢講咧就係照要啦，梗係係咪先？即係，但係我原本係差啲咧，就要咗嗰個嘅膠盒版㗎啦，真係，唉，不過就即係就搞到咧一隻膠盒一隻鐵盒咁樣。咁啊而家即係其實我。咁但係就而家係 OK 嘅，因為我係都有第二集嘅鐵盒嘅係啦，不過就未開咁樣。咁我會開完呢隻咧，就之後就開嗰隻噶啦，係啦。咁啊正面就係咁啦。咁其實真係 OK 嘅，即係佢識揀呢個。因為以我所知咧，就台灣咧定係外國係啦，即係佢有啲設計咧唔係咁樣噶。咁所以就佢揀呢一個設計咧咁樣出翻咧，其實個 Mentalab 咪醒啊，叻豬做得好。咁唯一一個唔好處就係啲死人 Blue Tab 咧，即係佢唔係藍色啦，今次咁，但係都係有個印喺度，睇唔睇到啊？唉，真係，即係要揾啲可能睇下點樣解決呢個問題，即係先至可以整得甩啲人。即係如果唔係，真係，唉，傷心仔。咁啊，側邊啊，咁後面咧就有一個嘅墳墓喺度咁樣啦，係啦，即係墓碑咁樣係啦，跟住就係有隻嗰啲叫咩啊？咁啊，呢個就有隻嗰啲好似魔鬼咁嘅嘢咁樣，係啦。咁啊，下面呢度咧就係有嗰啲製作單位咁樣啦。1988年啊，呢度寫咗。跟住就呢個貼盒咧都係丹麥做嘅，係啦。好啦，咁啊後面就係咁啦，都係閃靈靈咁嘅 ，OK 嘅珍珠色，同埋滑身咯。咁啊而家就打開佢睇下先。咁啊裏面咧都唔係 hea 嘅，係啦，即係佢都係有啲背景圖咁啦，好明顯有個 Beetlejuice 喺度啦。咁啊兩隻碟 4K 咧就係沙蟲條尾嚟嘅，咁啊綠色底白色字。咁啊另外呢一邊，哇，即係 Blu-ray 咧雖然係 Blu-ray 咁，但係佢黑色咧就襯翻佢嘅感覺多啲嘅，我自己覺得係啦。一個綠色一個黑色咧就其實真係襯佢，即係 Beetlejuice 咁啊係 Beetlejuice 嘅顏色咁樣啦。我自己覺得 Blu-ray 呢隻碟咧就有個沙蟲頭喺度啦，係啦，哦真係。好似想食咗個比提基斯咁啊！咁啊呢度後面咧就有個比提基斯啦，即係 Beetlejuice 啦。咁啊都 OK 嘅，咁啊係非常之好嘅，我覺得。咁好啦，咁今次咧我哋呢條嘅開封片咧就開到嚟呢一度先啦。咁多位觀眾，咁啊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咧，可以咁 like 或者 share。如果想支持我嘅話，你可以訂閱個 channel。咁啊，我而家咧都要去欣賞呢套嘢啦。咁啊，我哋一條片翻去再見。咁多位，拜拜。